係，hello，而家咧就我喺窗邊自然光拍俾你睇，咁我冇打燈㗎，你睇下，即係你都喺度睇過，而家就天色晏晝都幾光，咁咧就拍俾你睇。如果就咁睇咧，嗱，其實你都睇到嗰個白色咧係有些少唔同嘅，唔知你睇唔睇到啊？嗱，即係佢呢個楊枝新疆嘅楊枝白咧，其實佢唔會真係好似鵝料咁白嘅。鵝料其實個白得嚟咧，佢係好即係我哋叫死白啊，即係冷白色啊，冷白色即係佢唔會即係點講咧？即係新疆料嗰種楊枝白咧，佢係會帶少少米黃色嘅即係好似啲脂肪咁樣，羊嘅脂肪咁樣咧，有少少米黃嘅色。咁鵝料咧就係真係純白色嘅，佢好白嘅，即係你肉眼睇會比較清楚啲。咁同埋你就咁睇咧，其實佢嗰個油脂嗰個油脂個光澤就比較勁咯。咁鵝料呢串咧望落去咧，嗰個表面咧就油脂光澤就比較弱啲嘅，即係比較擰身好似翡翠咁樣嘅。咁你摸上手咧就呢件油啲嘅，好明顯嘅其實。好明顯油啲嘅，呢件咧就冇咁油嘅，咁因為始終佢係鏈啊，嗱都同你解釋下，佢其實呢串咧，佢同一手料咧就做咗一條手串，一條長珠串，咁手串佢係賣咗啦，剩翻呢條長珠串，即係佢寄嚟咧就係話，如果你啱嘅咧，就佢俾我咧就抽珠俾你，即係剩翻啲珠俾翻佢咁樣咯。咁但係而家佢有客咧，就想睇成條豬串，即係佢嘅梗係希望成條豬串賣晒佢啦。即係我哋如果 cut，即係我哋就賣手串，剩翻啲豬俾佢咧，咁佢又要諗下點樣賣啦。即係佢梗係希望成條長串賣嘅。咁而我哋睇咧，即係如果你俾我睇咧，其實我啊覺得呢件咧就靚嘅，靚過鵝料呢串嘅。打燈咧，其實佢算好清嘅，個結構都唔明顯嘅。當然你仔細睇梗係有啦，好細點好細點啦。但係佢個肉質就好均勻嘅。咁至於佢講嗰個小心點咧，我揾下先。其實佢好細點，佢唔講，其實你都唔知。其實喺呢度，唔知影唔影到？好細粒，好細粒。其實真係唔講你睇唔到，好細粒一點仔嘅啫。佢都唔係黑色嘅，佢灰灰地嘅，灰灰，佢未到黑色嘅，一點仔，即係唔講你唔知嘅。同埋你如果唔打燈係睇唔到嘅，完全睇唔到嘅。佢喺裏邊嚟嘅。咁即係呢件咧，其實嗰個螺性、油性都靚過鵝料嘅。所以我尋晚都同你講呢件嘢咧，其實值得攞嘅。即係如果兩件價錢差唔多咧，我啊覺得呢件正過呢件，因為鵝料呢種質地咧，其實唔算稀有嘅，即係要揾咧都有嘅，唔係話冇嘅。但係呢啲叫乳田料啊，你可以上網查下。新疆嘅乳田料咧，其實係靚嘢嚟嘅，即係嗰個礦咧，一般出嘅肉料咧，個質素一般嚟講都係比較靚，比較均勻啦，比較糯啲啦，油啲啦咁出到貨嘅比率咧係比較高嘅。即係佢當然有啲唔靚嗰啲啦，有時開到啲料有啲唔靚，但係佢大部分嘅料都好靚質素都好高嘅。咁呢件都唔錯嘅，其實咁佢呢個價錢嚟講都算 OK 啊，真係唔算貴嘅算靚。呢串咧我又打燈埋俾你睇，佢都清嘅，唔係話佢唔清，佢都 OK 嘅質地只不過你叫我兩件揀一件咧，我啊覺得真係新疆料啊，冇得傾啊，一定係新疆料，一定係嗰件啦
即係羽田料啊。又如果冇羽田料嘅呢件都 OK 㗎，即係講真嚇。但係如果你同羽田料新疆嘅羽田料拼埋一齊，咁梗係要呢件啦，點會要鵝料咧？